中秋佳節過完啦，咁就又係放完假要做嘢啦。咁就今日又係尋股平標，咁啊嚟3隻 boy size 嘅標先啦。中秋有冇食月餅食到滯晒啊？咁就唔好講埋啲廢話，咁就介紹一下先。咁首先呢，呢隻膠標，咁就呢個牌子啦。有啲就似當年嗰啲 Swatch 嘅，咁不過就唔係 Swatch 嚟嘅。咁啊膠標啦，呢個牌子啦，The Just Singer 係啦，90年代一個紀念一個1927年美國第一部有聲電影石英，咁啊34mm 倉底。咁啊，不過呢啲又見仁見智，玩開有追求開就會儲咯。膠標咁都有少少痕跡嘅，係啦，有少少舊嘅痕跡。咁啊舊倉底啦，咁啊行石英，咁呢啲都真係玩開就買嚟收藏咯。咁啊抵玩嘅150蚊，買嚟戴下咯。或者中意開呢啲款就會買嘅，咁就係啦，啱就可以要啦。咁另外特別少少啦，伊波路孖公仔呢隻錶呢，咁就石英，都係瑞士機芯啦。石英瑞士機芯水晶錶面，全原裝，咁啊33mm，咁就嗰個圍啊，手個圍啊就19.5。咁呢啲咧擺多個收藏，擺多個戴嘅，因為都有多有啲唔同嘅痕跡啦，係啦。咁啊近睇咧，你都見到有少少嘅痕跡嘅。呢啲唔係花，係擺得耐啊，擺得耐就會有呢啲咁嘅痕跡。咁就買嚟收藏多咯，講真呢啲。嗱，睇下粒的先，粒的咧好靚仔。哇，較大少少先，粒的啦。咁就 EB 的嚟嘅，EB 的啦。咁有啲係啦，有少少痕跡嘅，咁就係啦。通常都係收藏多咯，咁啊上手咯。咁嘅上手，咁呢啲古董錶咧都唔會幫你改錶帶噶啦。咁啊，即係有啲咩都要自己去出去改啦。咁呢隻買嚟收藏睇下都 OK 嘅。有日期啦，孖公仔啦，伊波路啦，咁就水晶面啦，有啲針啦，係啦，望到水晶錶面啦。係有少少痕跡嘅，咁就所以就可能都係收藏多，擺多咯。呢啲就玩開有啲嘢都攞嚟收藏嘅，未必下下拎出嚟戴嘅。好，第3隻啦，呢隻都幾靚仔，山道士，咁啊自動啦，1000蚊，自動2627 31mm。靚嘅藍錶面啊，代用帶，山道士啦，呢隻嘢就咁就近啲俾大家睇下先。呢隻幾斯文，咁啦，山道士代用帶，
粒的啦，係啦，有粒的，咁啊近啲啦。咁就佢有係啦，瑞士機芯，見到係啦，瑞士機芯。因為我唔同角度俾大家睇下先。咁我上手啦，上手俾大家睇下先。上手，攞先哦。邊個係啦？上手，咁啦，上手咯，上手。咁就條帶有啲硬嘅，咁就到時呢條代用帶。咁啊，今日3隻，有興趣就可以 cap 圖、截圖啦、留言啦、撳我鐘仔、訂閱，歡迎訂閱。咁本身我自己真係唔係好熟啲錶嘅，都係賣下嘢咁幫人。咁你哋有時有啲詳細嘅嘢，你可以唔使喺 YouTube 問嘅，可以 WhatsApp 直接聯絡查詢。咁我就會再解釋下。咁就今日3隻錶，膠錶啦、伊波路啦、山道士啦。因為暫時都未做到定期可以拍片啊，因為有時自己本身份工都比較忙，同埋攞貨嗰度咧，嗰個人都好忙，未必成日都即時俾到啲貨我。咁呢期啲錶咧都靚仔嘅，唔係買啲平嘢，即平得嚟冇第一二集嗰啲咁平咯。呢期就買啲特別少少嘅嘢。咁啊有興趣，咁你哋可以留言俾我李小姐啦。係啦，好，咁就係咁先，拜拜。